大家好，歡迎收聽 Vera 分享樂，我係 Clara。Hello，大家好，我係 Willow，好高興喺呢度咧同大家一齊分享照顧小朋友嘅經驗。今日咧我哋都會傾到大家都關心嘅話題嘅喎。我哋呢個節目咧係專為爸爸媽媽設計嘅輕鬆交流平台，分享我哋育兒資訊啦、經驗啦、挑戰同埋有趣嘅故事。講到育兒，Clara 你可唔可以咧介紹下你自己先啊？好啊，自我個仔出世之後咧，我可以咧算係一個全職嘅媽媽，有一份同兒童教育咧有關嘅 part time。咁但係咧最近我個仔大啦，咁我就想開始嘗試新嘅事物，嘗試做一個 slasher。咁而 slasher 入邊其中一個角色咧就係呢一個 Vera 分享樂嘅 podcaster 博客主持人。咁 Willow 你咧？我做咗6年全職媽咪，由零開始學習咧點樣照顧我個仔。咁而家嘅我咧就打緊2份工，一份咧就返 office，放工之後就做另一份一世嘅母職，真係好忙啊！不過無論咧係 full time 嘅爸爸媽媽啦，定係在職嘅爸爸媽媽啦，或者係半職嘅爸爸媽媽都好啦，小朋友咧永遠都係爸爸媽媽心目中嘅 first priority 嚟㗎。冇錯啊！我咧就想分享下我哋係點識嘅，因為喺我心裏邊覺得咧遇到 Clara 你咧，完全係打開咗我喺育兒啦同埋教養方面嘅大門啊！我哋係因為小朋友而認識，咁我哋嗰陣時就喺幼稚園門口傾下偈啦。到後嚟咧，遇到有湊仔問題，都會大家一齊討論。你太誇張啦！其實我要多謝你嘅，真啊，多謝你咧陪伴咗我個仔咧喺返幼稚園個1000個朝頭早。如果冇你啊，我都唔知點算啊！真係。唔好咁講，無三不成嘅。原來我哋咧計下大大話話已經識咗差唔多4年幾啦。我覺得咧揾到志同道合嘅人咧真係唔容易啊！係啊，非常認同啊，同埋而家呢個年紀咧，要揾啲志同道合嘅朋友仔，真係好唔容易啊！咁但係點解我哋會有呢個 start 咗呢個 podcast 嘅咧？因為我有私心。私心？有咩私心啊？podcast 冇錢賺嘅喎。我知 podcast 冇錢賺，但係我想藉住錄製呢個節目咧，即係有個藉口，大家聚下，一齊再傾下湊仔經。其實都係嘅，因為咧，其實我哋兩個小朋友都長大咗啦，分道揚鑣去咗唔同嘅學校啦。咁自然咧，我哋呢兩個媽媽咧都少咗見面啦。係啊。咁你當初提議話做呢個 podcast 咧，我都覺得好好嘅其實。多謝你認同我。你知唔知點解咧？我會有呢個想法，想整個 podcast 出嚟咧？你咪話私心咯，仲有咩？係因為你懶啊！因為咧。即係要分享下咧，我呢幾年咧即係有好多湊仔上面嘅奇難雜症咧，其實阿 Clara 咧都可以有唔同嘅方法咧係去解決。大家一齊分享嘅啫，即係唔係即係你都有自己諗方法嘅你。好實用啊嘛，你明唔明？咁我就成日都同 Clara 講，喂，呢啲咁實用嘅資訊咧，你搜集咗咁耐啲資料咧，其實好應該你擺落一個自己個人嘅即係。空間啦，咁樣同大家去分享，咁令到媽媽咧去少走一啲冤枉路啦。咁咧話說咧，我叫咗佢3年啦，佢係紋風不動啊，咁樣係冇喐過㗎。咁所以藉住呢樣嘢咧，我就逼佢前進。唔係冇喐過，我要澄清啊！我唔係冇喐過嘅，我真係有嘗試過寫一個 blog 出嚟㗎。咁但係即係你知而家寫一個 blog 其實真係話易唔易，話難唔難。即係當我冇接觸即係用 IT 嘅嘢咁耐嘅時候咧，其實真係好難去寫一個比較靚啲嘅 blog 咯。咁所以但係當你當初提議話寫個 podcast 即係做呢個 podcast 嘅時候咧，我都覺得都幾好喎。即係講就可以將嗰啲資訊留低啦。咁亦都可以將我哋即係做咗咁耐 research， 即係你同我大家都有，或者係從其他媽媽口中得知嘅一啲資訊，我哋都可以留低或者分享俾其他有需要嘅爸爸媽媽咯。咁我覺得呢個係非常非常好嘅一個方法，希望我哋可以成功啦呢個 podcast。要成功當然唔少得大家嘅支持啦，鍾意我哋節目嘅記得 like 同埋繼續關注我哋啦。言歸正傳啊，今日我哋嘅話題咧係小朋友夏季室內嘅穿衣指南。小朋友到底喺夏天點樣着先至唔會咁容易病，或者咁容易冷親呢？Clara，夏天都就嚟完咯
係嘅，係嘅，我知道呢個話題其實原本我哋啱啱踏入夏季嘅時候，我哋就設定咗㗎啦。咁但係因為有啲技術支援嘅問題啦，咁導致而家我哋先至可以錄到呢一個 podcast。咁唔緊要，唔緊要，香港嘅夏天你知啦，去到11月都仲熱辣辣㗎嘛，所以呢個資訊咧，我覺得都係非常有用同埋重要嘅。係係係，我都認同嘅。我夏天嗰啲衫去到11月都仲着緊。咁但係咧，其實着短袖衫、短袖褲咪得咯。夏季有啲咩穿衣指南需要講呢？我梗係知啦，咁熱，梗係着短袖衫、短袖褲最舒服啦。咁但係你知啦，小朋友喺出邊跑跑跳跳，出到一身大汗。呢度係香港嚟㗎，你知唔知香港入到室內嗰啲巴士啊、地鐵啊、商場啊，啲冷氣開到好似雪櫃咁凍㗎。咁小朋友一身大汗入翻去室內，咁一吹一冷一熱，咁啊梗係病啦。咁呢樣嘢我又認同喎。我屋企啊開冷氣，我覺得啲溫度啱啱好，但係咧我老公同個仔就覺得好熱啊。Kara， 你有冇咁嘅情況呢？梗係有啦。我老公同個仔啊，即係中醫嚟講嗰啲就係嗰啲熱底人，我就係寒底人。我喺屋企開冷氣嘅時候啊，我覺得凍嘅時候，佢哋覺得啱啱好。所以咧喺香港咧，無論開冷氣咧定係着衫咧，都係一門好深嘅學問嚟嘅。講開又講啊 Willow，我想問咧，你屋企係用咩嘅冷氣機㗎？係窗口式啊，定係分體式㗎？我屋企用分體式冷氣咯。做乜咁問嘅？因為咧，我而家咧其實我就好中意分體式冷氣嘅，因為我覺得咧佢嘅穩定性咧同埋恆溫性比較好嘅，同埋佢最好嘅嘢係咩咧？就係佢有個 timer function，一個時間預設嘅功能，我覺得係呢個世界上其中一樣最偉大嘅發明嚟嘅。timer function 啊，咁入伙咪開冷氣，我哋走嘅時候咪熄冷氣咯。咁點解需要一個 timer 去 set 時間呢？好啦，未講 timer 之前咧，我又之前咧做過少少嘅 research 嘅。其實正常人嘅體溫係大約37度左右啦嚇，每個人都爭少少啦嚇。咁原來咧，佢哋夜晚瞓覺嘅時候咧，佢哋其實人係會有少少嘅體溫變化嘅。就係當你瞓着咗之後咧，你嘅體溫咧就會慢慢下降嘅。咁就唔會降好多嘅，去到半夜深層睡眠嘅時候咧，你個身體溫度就會最低，大約去到36.5度咗啦。咁呢個因人而異啦，都會跌0.5至1度左右啦嚇。咁最後咧就接近清晨嘅時候，即係當你人即將就嚟醒嘅時候咧，你身體個溫度咧又會慢慢升翻上去，即係你日頭醒嘅時候嗰個體溫嘅喎。唔知你有冇呢一個經驗啦？就係當你夜晚瞓覺嘅時候咧，你就會覺得熱啊，唔係好想冚被或者冚半張被。咁但係當你瞓下嘅時候咧，你又會突然間覺得凍醒喎，但係其實你冇校過個冷氣嘅喎，個冷氣係同一個溫度嚟嘅喎。哦，原來係咁，哇！你唔講我真係唔知啊。咁按照呢個原理，唔怪得知我個仔以前瞓覺嗰陣，成日都話熱，唔肯冚被，仲要我將個冷氣較大啦。咁到我個仔瞓到咁上下咧，我摸下佢條頸，咁佢條頸有少少涼，咁呢個時候我就想校翻高少少冷氣溫度啦。但係我老公沖完涼出嚟咧瞓覺啦，佢又覺得好熱喎，仲開埋風扇添啊！第二朝我個仔就流鼻水啦。唉，我都明嘅，一間房要就晒所有人嘅體感溫度咧，的確係有難度嘅。咁我想問，咁點啊？你每晚就係攬住張大被瞓覺啊？係啊，咁冇理由要佢哋熱嘅除晒啲衫瞓㗎嘛。咁唯有我自己加張被咯。Kara，你屋企係咪都係咁嘅咧？我屋企就有少少唔同嘅，因為咧我同我老公就瞓一間房啦，咁我仔係自己獨立一間房嘅。咁通常我仔瞓覺嘅時候咧，大約就係即係8點零啦。咁到佢第二朝就瞓到6點半度啦，佢就醒㗎啦。咁我就會利用 timer 呢個 function 啦。咁就係喺5點半到嘅時候咧，我就會將個冷氣熄咗佢嘅，即係個冷氣自己用 timer 熄咗。咁不過而家嘅 timer 咧有2隻嘅。
一隻咧就係直接話幾多點鐘，譬如5:30我就熄咗個 timer 佢啦。咁另外一隻咧就係話我開咗之後幾多個鐘之後咧就熄咗個 timer 嘅。咁兩個方法都好啦。其實我就大約 set 45分鐘到1個鐘度啦，我就要個冷氣熄咗佢嘅。咁呢個原因有兩個嘅，其一就係即係你知香港嘅一個文化啦，即係唔係文化嘅，即係香港環境天氣啦，好多時就係一熄冷氣咧。跟住啲小朋友出入去間房咧，咁你個溫差就會大啦嘛。咁出邊又熱喎，咁你好快咧間房就會有水氣，玻璃又會起晒霞氣啊，牆身會出晒水氣咧，咁又好容易會發毛啦，啲牆紙啊、牆身啊咁。咁第二個原因咧就係因為我哋瞓覺嘅時候咧有冚住暖被噶嘛，個被窩好暖噶嘛。咁啊小朋友一拎起佢個被窩，跟住之後佢就出嚟嘅時候咧，咁佢就乞嗤咁樣咯喎，咁啊好容易病咯。係啊係啊，我仔之前都係咁啦，佢一起身就話熱，跟住咧就校低個冷氣，點不知咧校低個冷氣之後咧，佢即刻就乞嗤啦。小朋友係咁樣㗎啦。其實咧，我之前有聽你講話試下 set 個 timer 嘅，不過咧我老公話好熱啊，出晒汗又瞓得唔好啊。咁嚴重？係啊，最尾咧我哋都係唔成功㗎。其實除咗 set timer 之外咧，每部冷氣機咧喺你間房安裝嘅位置啦，同埋吹嘅風向啊，同埋你 set 嘅嗰個溫度咧，都係重點嚟嘅。先講風向啦，就即係如果風向嚟講咧，最緊要係咩咧？就唔好俾啲冷氣或者嗰個風扇咧，如果風咧直接吹到個頭咯。其實身體都最好唔好吹到㗎，不過你冇得揀啦，係咪先？如果真係冇得揀，間好即係間房比較細嘅話，咁啊寧願揀吹腳。就唔好吹頭咯。我有問題，我有問題啊！因為咧，你嗰啲冷氣機嗰個安裝嘅位置，其實好多時候你啲屋係 set 死咗個位置，你就冇得揀㗎嘛。即係同埋，即係地方淺窄，你嗰啲床嗰啲擺位都係冇乜點樣可以揀㗎嘛。係啊，啱啊。咁如果真係嗰個冷氣機係吹正你個頭啦，或者你瞓覺嗰度啦，咁又可以點搞咧？唯一解決方法，首先而家有好多嗰啲轉向嘅嗰啲加落去嗰啲轉風板啦，係咪先？咁但係嗰啲轉風板都唔係一定 work 嘅，即係起碼如果你加咗轉風板就唔吹到個頭，就向咗第二度，咁啊梗係最好啦，係咪先？咁但係其實本身如果你學你話齋，你嗰個係分體式冷氣嚟㗎嘛，咁其實而家好多分體式新嗰啲分體式咧，已經係有左右嘅自動轉啦，或者上下自動轉兩個 function 去校嘅。咁係啦，我唔知喎，以為淨係可以上下轉動嘅啫喎。唔係但係上下轉動就一定可以啦。首先最 basic 㗎啦，呢個係。咁但係咧有另外兩樣嘢係可以，如果最舊式嗰啲咧就冇左右轉動添，就直頭入邊係一個吉窿嚟嘅，即係個空嘅位置，咁就係得上下轉動。咁呢隻就比較舊式嘅。咁如果呢個方法，咁如果係呢一隻嘅話咧，咁你就只可以用即係嗰啲導向板啦。即係真係加個板落去，將佢嘅風向扇咗去第度，扇咗去上邊，或者扇咗去側邊，等佢唔好直接吹到個頭啦。係啦，但係如果係有新啲㗎啦，即係可能近10年，或者10年以外嗰啲10零年嗰啲啦，咁你可以咧嗰隻應該入邊咧已經有向左右嘅導向嘅板㗎啦，即係嗰啲板仔一格格咁樣嘅。咁有兩隻嘅都，如果舊式啲嗰隻咧就可能係有你可以用人手去手動嘅。係啦，手動嘅。咁就轉左轉右，咁啊轉死咗一個方向，咁你就可以將個風扇咗喺第二邊啦。係啦，唔好直接吹到頭，真係頭頂嗰個位啦。咁如果冇如果更好嘅話咧，就應該係有得自動校埋左右嘅。係啦，即係個冷氣機你個遙控已經可以校左右係點樣，咁你咪 set 死咗一個方向啦。即係譬如好似我屋企咁，我個主人房嗰個，其實佢原本都係會吹向我個頭嗰邊嘅，即係我個床頭位置。咁我就後來用呢個方法咧，就將佢全部風向床尾吹咯。係啦，咁就上下嚟講我都會校高啲嘅，唔會直接吹，盡量唔吹到喺向床下邊嘅位置咯，盡量向即係間房嘅上半位置吹向嗰個位置。總之就唔好吹到自己個頭同埋身體啦。係啦，身體咧盡量就避免咯。避免冷親啦。係啦，咁因為始終最好嘅風咧，其實即係自然風啦。咁咩叫自然風咧？就係即係唔係人造嘅風，即係任何係天然喺出邊，因為個溫差問題，佢哋自己引起嗰個空氣流動而形成嘅就叫自然風。咁但係香港咧，當然而家嘅樓宇結構啊、規劃啊，
又冇對流窗啦，又冇氣窗啦，其實真係好難喺室內有自然風嘅。咁我哋盡量咧就嘗試睇下可唔可以做到半自然風啦。半自然風啊？係啊。自然風咧，我屋企咧有把風扇360度轉嘅喎，咁嗰啲叫唔叫自然風咧？咁其實都我哋只可以當佢係半自然風咯。咁但係因為始終佢都係非天然而成㗎嘛，咁所以其實我哋都唔當係自然風嘅。咁就算你把風扇咧可以有360度轉都好啦，盡量就打長咯，唔好俾啲風吹到個頭或者個身體咯。咁如果我擺個把風扇喺床尾啦，跟住咧就吹住對腳嘅，然之後 set timer，例如係1至2個鐘，咁你覺得呢個方法自唔自然呢？冇話點都唔自然㗎啦，因為始終都係風扇風啊嘛。咁但係起碼你有360度轉，咁個風已經唔係直接吹住你自己就好啲啦。咁但係不過你頭先都 mention 過就係話你會吹住對腳啊嘛。係啊係，會吹到咯。咁我係啦，咁因為你可以較 timer，譬如可能吹1-2個鐘咁都還好嘅，我覺得。即係同埋你冚好張被攞隻腳，即係唔好打大隻腳出嚟飲得佢吹咯。但係好熱㗎喎，因為其實吹1-2個鐘係想讓個身體 cool down 啊嘛。咁你可以試下，即係睇下，希望你冇乜大嘅問題啦。因為係因為我自己就試過嘅，好多時我即係唔知你哋信唔信啦。即係我以前咧瞓覺咧就個床咧就係拍住個窗邊嘅，即係窗台邊嘅。咁我其實都唔開大個窗㗎啦，即係你窗台邊只不過開咗個好細嘅罅，即係氣窗罅嘅啫。咁我就瞓咗半年到啦，我隻左邊手就開始痛咯。係啦，因為入風係咪啊？我唔知啊，即係學你話齋嗰啲係自然風添啦，係咪先？即係你出邊吹入嚟嘅風，我哋冇開風扇冇開冷氣㗎啦，已經係。咁跟住就佢唔係即刻有過，佢真係瞓咗半年到啦，半年7個月到，我就開始隻左手成日都好痛咯。係啊，咁跟住但係到我搬咗屋之後咧，又唔係即刻唔痛喎，又搬咗屋一排啦，我都唔記得幾耐啦，冇特別懷疑。之後左邊手又唔痛咯喎。係啊，所以即係你都不得不信邪喎，有陣時老人家講嘅嘢係咪先？咁我都留意下先，而家唔係開咗好耐啫。係啊，即係希望最緊要都係大家身體健康啫。咁總之希望就係 cool down 到自己個人，唔好太熱，瞓得着，咁舒舒服服嘅時候，咁你嗰啲外來嘅輔助嘅風咪可以唔需要咯。係啊，冇錯啊。好啦，我哋講完風向咧嘅設定咧，咁我哋而家可以講下點樣set 冷氣機恆溫嗰個溫度啦。簡單啦，你喺個冷氣機遙控嗰度，你 set 25度，咁係咪25度咯？呢個 concept 都啱嘅，但係我又想分享少少我嘅經驗啦。咁因為無論係窗口式定係分體式，而家新嗰啲咧，其實都已經有一個可以set 個溫度嘅，即係話啊，我想室內係譬如好似話學你話齋25度嘅，咁我就 set 25度啦。咁你就會Willow 你就覺得啊，咁我室內一定係25度啦。係啊，我就覺得係25度啦。咁你有冇試過用一個溫度計啊？即係室內睇嗰啲溫度計或者濕度計去 check 下究竟你間房室內係咪真係25度咧？我又冇喎，我又冇特別去咁樣去 check。咁但係我就會譬如我搞25度啦，咁有時候會熱少少，咁我就會將嗰個風fan 即係個風扇較大少少，即係冷氣機嘅風扇較大啲咁樣咯。OK，即係風個功能，即係譬如1、2、3、4、5度嘅，你就可能較3度風，就大風啲咁解係咪咪先？3至5，咁如果我覺得有啲凍啦，跟住我就較翻細啲個風咯。咁你咪成日都要將個遙控或者係將個冷氣機嘅嘢啊，又要校個風大細，又要校個溫度高高低低，咁你咪成日都要 set 呢樣嘢咯。都係㗎，都睇下你嗰陣時你個體感溫度，跟住點樣去轉變佢咯。因為我個做法咧就係、其實我通常咧一個夏季或者一個冬季啦，無論你開暖氣定係即係冷氣都好啦嚇。咁我其實 set 咗一個 setting 之後咧，就無論個風大細啦。佢個風向啦，佢個室內嗰個恆溫個溫度啦，同埋個 timer 之後咧，其實成季我都係用嗰個 setting 㗎啦，我係唔使變嘅。咁犀利？係啊！我係差唔多，我每一日都會去校嗰個風嘅大細啦，同埋溫度可能上落係24到26咁樣咯。
我冇嘅，我就通常就係只係每晚開翻去嘅時候開個冷氣，我就撳個 on 個掣嘅啫。跟住因為我係分體式冷氣嚟㗎嘛，咁所以其實佢會跟翻我之前熄嘅時候嗰個 setting 嘅。咁我每日就係撳一個掣嘅啫，跟住佢譬如因為 timer off 係我用 timer off 㗎嘛，咁所以我熄嘅時候係唔需要自己熄㗎嘛。係啦，咁所以基本上我係唔使較高較低較咁多樣嘢嘅。咁或者我分享下我點解要咁做，同埋嗰個背後個原理係乜嘢好嘛？喂，好啊好啊好啊，願聞其詳啊！好，首先咧就係因為我搬咗屋啦，咁所以我以前我間主人房我本身 set 嗰個溫度咧就比較低嘅，係22度嘅，即係恆溫嘅時候。22度。咁但係你會覺得22度咁你而家係啦咁低咧，點解咧？咁我覺得有啲原因，但係我而家間屋咧間房咧係 set 25度嘅，係啦，個冷氣 set 25度。咁而我亦都實測過咧，因為我有嗰啲室內溫度計咁樣啦，咁我就會 check 翻，即係我不嬲都會將佢擺喺我床頭去睇下，我個冷氣開到呢個溫度22度或者25度，其實我喺我側邊我瞓緊嗰張牀嗰個位究竟係幾多度咧？咁通常而家我就 set 到一定係25度，即係差唔多25或者25點幾度咁啊，26啦，有陣時可能你始終你等個冷氣去恆溫咁樣啦。咁點解咁做咧？就因為我覺得係因為我以前間房咧個樓底高啲啊。咁你個冷氣裝到好高㗎嘛？咁而嗰個 sensor 係根據個冷氣位置嘅某一個位置嗰個 sensor 去決定你間房嘅溫度係幾多嘅。係啦，咁喺唔同嘅高低啦，或者你個風向可能吹大風啲、細風啲，都會令到間房喺個冷氣機上面個 sensor 佢 sense 到幾多度係有差別嘅。係。咁我以前間房高啲，咁可能空間學你話齋個空間感就大啲。係啊。咁你個風向吹嘅風亦都需要強少少。所以我以前個冷氣係開2度風嘅，我而家個冷氣係開1度風，因為我而家矮少少。咁佢會比較貼近我張床個位置嘅，係啊，即係得壓近啲啦。咁所以我就會校翻1度風，因為如果我校2度風，我就會覺得好大風啦，即係夜晚瞓覺嗰時。係啦，咁所以喺呢啲唔同嘅我哋講 elements 啦，或者唔同嘅條件底下咧，咁你要 set 你自己屋企嗰個冷氣嘅恆溫度咧，應該都會唔同嘅，係。而再加埋你自己，即係譬如你瞓喺嗰間房或者喺嗰間屋入邊嘅人嘅體感需要係幾多度？咁而去衡量呢樣嘢嘅，即係好似我媽咪屋企咁啦，佢雖然係窗口式，但係佢係新式嘅窗口式嚟嘅，都有得校恆溫呢個溫度，即係呢個 function 嘅。咁但係我媽咪係校到20度嘅。20度？係啊，因為喺個廳度咧，佢啱啱喺中間嘅位置，佢裝咗喺個廳嘅中間位置。咁可能向兩邊吹啦，即係咁佢咁可能喺佢喺客廳嘅時候，佢就可能覺得飯廳，因為佢喺客廳同飯廳中間嘅位置有個冷氣機。咁可能喺咁嘅情況之下咧，佢個冷氣就唔識左右吹，你明唔明啊？範圍比較大，佢就喺中間吹嘅時候，咁啊變咗我媽咪可能就需要覺得佢低啲嘅時候，佢先至覺得佢間屋，即係佢個廳係會夠涼咯。同埋因為佢亦都再加上佢間屋有啲西斜嘅。咁所以喺可能下午比較真係黃昏時段咧，間屋就比較溫度就會上升多啲。咁所以亦都係另外一個因素咧，係導致佢點解要校個溫度咁低。咁但係有陣時我譬如入夜之後去佢屋企咧，我就覺得其實有啲凍我度，咁我就會校高翻2度咁樣咯。係啦，咁同埋每個人嘅體感都唔同啦，係啦。咁所以我都話即係如果你間屋係題外話啦，即係譬如可能真係有西斜或者係朝頭早晏晝曬到好正㗎啦。其實可以黐嗰啲防 UV 啊減溫度嗰啲去玻璃紙嘅，咁我就覺得你將你室內個溫度即係減低啲啦，即係唔好咁高，咁其實你室內個冷氣個恆溫嗰個效果都會好啲嘅，亦都唔需要成日去校個冷氣嘅啲乜嘢嘅功能咁樣咯。我又長知識啦，又翻去試一試用個溫度計度一度係咪真係25度先？係啊，因為我比較固執少少，唔係固執嘅，即係比較跟從指引係嘛？指引多啲啊，覺得25度就最好，我就冇諗到其實室內嘅溫度係唔係真係25度咧？係啊，即係同埋你每間房都唔一樣嘅，即係譬如好似我咁，我間房可能係校25度。但係我個仔間房可能要24度嘅，係啦，咁就係因為始終都係嗰句啦，即係唔同嘅因素，你個冷氣地位置啊，你個窗入邊出面
會唔會熱啲啊，令到屋企室內溫度上升啊，即係好多原因嘅。咁同埋佢你嘅人嘅體感啦，係啦，咁都會有唔同嘅。咁你講到啦，頭先新式嘅窗口式冷氣就可以有恆溫呢個 function 啦。係啊。咁如果舊式嗰啲，即係你擰掣1至10度，咁嗰啲 low medium high 嗰啲啊。嗰啲舊式嗰啲窗口式，咁又點樣可以做到呢個恆溫效果咧？我都有諗過呢一個問題嘅，咁但係就係我覺得你就用風向啦，其一啦，用風向去控制嗰樣嘢啦。第二就話其實我都會有，就算我而家係恆溫嘅冷氣機都好啦，其實我仲有一個小竅門啦，我覺得係，就係我會開少少，無論係即係室內，無論係廳啊房都好啦，我都開冷氣嘅時候咧，我都會開一個窗罅嘅。嗰條罅就好細嘅啫，你可以係氣窗，因為譬如我知舊屋即係啲舊式嘅屋就會有氣窗啦。咁譬如新式嘅屋你係冇氣窗嘅，咁我就會盡量開一個門，即係一條好幼嘅窗罅咯嚇。當然喺唔影響你外來任何落雨啊，咁你嗰啲落雨一定要閂啦嚇。咁但係普通嘅時候正常，我都會有一條窗罅開住咗嘅，唔使好多嘅，就係一個你即係你開咗個窗，你有個鎖㗎嘛，你拍低個鎖，跟住之後將個窗閂翻埋嚟。啱啱吸住個鎖嗰個位，嗰條罅就夠㗎啦。明白，但係咧，其實咁樣開條罅咧，啲人就話：咦，你咪咁令到嗰個冷氣機不停咁樣製冷，咪會令到個冷氣機好易壞咯。嗱，我諗冷氣機會唔會壞嘅講法咧，就係首先就係會唔會增加咗佢個能源嘅耗損啦。咁會唔會降低咗佢個冷卻效果同埋佢個冷氣嘅負擔啦，形成咗個故障或者係損毀啦咁。但係通常一般嚟講，你諗下開條罅咧，應該影響就唔大嘅。咁開窗罅嘅目的係啲咩咧？開窗罅最主要嘅目的咧，就係令到空氣流通啲啦，同埋諗住減少二氧化碳嘅濃度，即係或者你嗱所講嘅啲焗縮味咯。咁點解咁講咧？因為譬如日頭嚟講咧，你有人喺屋企行嚟行去嘅時候啦，咁或者開門閂門啊，咁你空氣嘅流通就會好啲啦。但係特別喺夜晚上面，當你瞓咗覺，你成個人大家都喺張床度，其實都冇乜喐動噶嘛。咁你室內嘅空氣就會冇日頭咁流通噶啦。同埋有恆溫功能嘅冷氣機咧，佢係需要你有室內嘅溫度嘅變化，佢先至會作出適當嘅功能啦。咁但係如果佢哋夜晚嘅時候，你瞓住咗覺，你閂晒窗、閂晒門，咁可能你3個鐘入邊，你嗰個溫度嘅變化都唔大嘅喎。咁嘅情況之下，其實你個冷氣係冇 function 到嘅喎。咁你室內亦都冇新鮮嘅空氣入嚟。咁你3個鐘就不停地呼吸住自己嘅二氧化碳啦，即係個濃度越嚟越高咯。咁你一個人瞓喺間房都可能還好啦，即係100零尺咁。如果你有3個人喺度，或者2-3個人喺同一間房度，而佢個溫度唔變化，但係你哋就不停吸緊自己嘅二氧化碳，咁其實對身體嘅健康都唔係咁好咯。我淨係知道係焗咯。係啦，焗係其中一個原因啦。咁所以點解我話開翻個窗罅就會令到件事好啲？首先你有新鮮嘅空氣入嚟啦，係啦，換氣啦，即係你間房。咁其二就係話佢唔會有咁長嘅時間去間房係個冷氣機係唔 function 嘅，係啦。咁佢就會有多啲嘅新鮮嘅空氣，佢 work 嘅時候都會有新鮮嘅空氣入嚟㗎嘛，即係會有冷氣，即係有冷氣啦，有風向啦，所有嘢有空氣流通嘅一個感覺咯，係啦，或者一個功能啦嚇。我咧喺屋企為咗製造呢個空氣流通嘅感覺咧，我就係會喺我嗰個冷氣機嗰度咧，我就唔係校 auto 嘅，我就校嗰個風即係個大細啊，係4到5咯。就係營造一個有風向流動嘅感覺咯。咁所以咪就係話咯，你成日都要去校嗰個冷氣機嘅 function，一係校風嘅大細啦，一係校佢冷氣佢個溫度啦，一係就校佢向左向右啦。咁你咪好忙咯。其實我真係唔需要嘅喎。如果你校得啱嘅話，其實你已經 set 好晒啲 condition 或者 set 好晒啲 setting， 其實你係唔需要成日去搞個冷氣機。就係日日都有啲情況唔同咗，跟住然之後就日日都會咁樣去校咯，同埋真係你講過嗰個空氣流通埋焗嗰樣嘢咧，係因為我都係分體式冷氣，即係恆溫冷氣啊嘛。咁我真係 feel 到佢咧去到半夜唔喐啊，所以
都好想咧佢有啲風出嚟啊，係啊令到咧好似個室內冇咁焗促咁樣咯。係咁但係有時就有啲大啦。係啦，但係除咗學你話齋個恆溫式啦，學你話齋我頭先都提到窗口式冷氣舊式嗰啲咧，佢不停地出風啊嘛，譬如我校咗7度咁樣，佢就永遠都不定7度咁係樣。啊係啊。咁但係你去到夜晚瞓覺嘅時候，又會太凍噶嘛，咁你開個窗其實都係可以令到出邊一啲暖啲嘅風走入嚟，你個室內嘅溫度唔會變得太凍咯。即係溝翻雲咯。係啦，溝翻雲嗰個溫度咯，咁你就冇咁容易學你話齋，大家都係想身體健康，冇咁容易病啦。係啊係啊。咁所以其實你亦都個溫度比較平均啲，冇咁大嘅變化，你哋身體會容易病嘅機會都細啲咯。有道理。咁頭一陣音樂翻嚟咧，我哋會繼續吹下唔同地方、唔同場合有啲咩着衫 tips 嘅。好啦，又翻嚟 Vera 分享樂。嗱，咁繼續討論我哋今日嘅話題啦，小朋友嘅夏季着衫指南啊。咁我哋講咗咁耐，室內嘅氣温點樣去 set 冷氣機啦，唔同嘅 function 啦，我哋都未講到我哋今日個主題喎，Kara。係啊，因為小朋友點樣着衫咧，同室內嘅温度咧係互相配合嘅喎。咁最近香港嘅天氣咧陰晴不定，一係咧就打風落雨啦，跟住一係咧就非常之熱、非常之曬喎。不如大家都講下點樣着衫，大家都互相分享下啊。好啊，不過咧範圍好似有啲大，因為唔同場合啦，就會有唔同嘅着衫配搭㗎嘛。屋企啊、日頭啊、晚上啊、瞓覺啊、學校啊、冷氣嘅地方啊、巴士啊、地鐵啊咁，你係邊度開始講起好咧？嗱，咁上一節咪講到點樣去 set 屋企嘅温度啊，個冷氣機點樣可以恆温啊，嗰啲 function 點樣用嘅。係啊係啊。咁其實咧嗰陣時咪講到我哋夜晚瞓覺，咁我老公咧就好熱。咁啊，成日都出汗啦，跟住我個仔瞓着咗，去到半夜嘅時候咧，咁佢就個身開始涼啦嘛，跟住手腳又開始凍啦，咁然之後我又要冚張大被喎，咁而家其實係點樣幫佢着衫嘅咧？就係為咗令到佢咧能夠成晚都暖粒粒啦，温暖啦，咁而家就係喺佢瞓覺之前，咁就幫佢着底衫加短袖。加薄長褲，咁即使個冷氣或者風扇開咗，有少少涼嘅，嗰啲冷風咧都唔會話即刻入到去佢個身體入面咯，就可以令到佢冇咁多病咯。咁請問你同個仔着嗰件底衫係咩底衫嚟？我夜晚着嗰件背心係全棉背心，全棉質地嘅背心嚟嘅。咁但係佢有冇出汗㗎夜晚？夜晚背脊有冇即係有陣時濕透咁樣㗎會？而家就冇啦，係啦，而家佢其實都冇乜好大汗嘅情況咯。咁即係夜晚你 check 佢摸佢個背脊嗰件底衫係乾嘅，唔係濕嘅。係啊，如果真係濕咗，我哋就幫佢攝，或者有時就直接幫佢換過一件咁樣咯。咁唔會整醒咗個仔嘅咩？唔會㗎，像豬咁㗎。啊，真係好啊！呢啲就係乖寶寶啦。好，咁但係我個仔咧瞓覺咧同你其實都差唔多嘅，即係同你個仔差唔多嘅。咁我個仔而家瞓覺嘅時候咧會着快乾透氣嗰啲底衫啦，再加薄長袖同埋薄長褲咯。其實而家咧係咪好多人都唔興着底衫咧？因為譬如我而家出去同啲小朋友玩啦，我見到其實佢哋都係淨係着一件 T-shirt，跟住就係咁樣出去玩㗎啦。係，我都發現咗呢一樣嘢係。你都發現到啊？係啊！但係我發覺呢樣嘢係我諗係因為大家而家嗰個年代有啲唔同。咁但係因為可能我同你都比較奉行一個所謂類似接近中醫嘅角度啦，即係比較
舊式啲嘅中國嘅人點樣湊小朋友啦。其實我從中醫嘅角度，我覺得啱嘅，應該要着翻件底衫嘅。即係無論咩情況之下，因為你瞓覺嘅時候咧，其實中醫嚟講就有一道氣係圍住你個人㗎嘛，即係好薄嘅氣嘅所謂嘅，係啦。咁你如果唔着件底衫保護住你嗰個氣咧，咁譬如你一吹啲風，即係譬如話冷氣啊，或者係冷氣吹，咁就會令到你嗰層氣冇咗，咁就會容易有外邪入侵咯。所以呢個就係中醫個角度。我着底衫個原因咧就冇咁學術嘅，純粹就係因為咧我仔以前細個好成日病嘅，咁所以為咗佢能夠 keep 住喺個身體有一定嘅溫度咧，我哋就會幫佢着件底衫咯。不過着底衫我之前都同你分享過啦，即係自己私底下同你分享過啦，就係以前我都會買棉質，即係小朋友細啲嘅時候，我買棉質底衫俾佢啦，即係背心又好，即係有短袖又好啦。咁但係而家因為可能我仔大咗，咁佢出汗反而即係除咗夜晚瞓覺之外啦，咁佢出邊活動嘅時候，佢出汗都會比細細個多啲嘅，係啦。咁所以如果棉質嘅底衫咧，咁反而會容易冷親嘅，因為佢濕晒又唔容易乾，你噏住咗就會容易即係反而仲容易令到佢病嘅。咁所以而家調翻轉咧，我就用即係 U 字牌嗰啲快乾嘅速透嘅毛嘅底衫啦。係。咁咧，咁佢個好處係咩咧？就係速乾。係啦，速乾啊！即係就算佢可能咁你冇咗個濕嘅衫搭住你個背脊嘅話咧，其實你就冇咁容易病咯。有時咧，如果天氣太熱咧，我都會着嗰隻你頭先講 U 字牌嗰隻速乾底衫。係啦。因為嗰隻速乾底衫比較薄，佢比全棉嘅底衫薄。係啦。咁所以其實如果嗰日係好熱啦，夜晚瞓覺可能佢出邊個溫度都好高啊，咁開冷氣，即使開冷氣都好啦，都會有啲熱㗎嘛。我都會揀嗰隻底衫咯，都係視乎個天氣。但係一般嚟講就係全棉底衫，即係夜晚就會有全棉底衫咯。出街就會有呢個速乾嘅底衫咁樣。冇啊！而家我仔因為佢真係成日都喺外邊運動啊嘛，咁所以用嘅時候速乾底衫會多啲嘅，我就用得係啦。全棉因為佢就會覺得濕晒，佢唔中意，佢就會成日都要我換咗件底衫佢咯，因為佢唔中意噏住一種即係一件濕衫噏住你嘅感覺咯，佢就覺得好辛苦。如果出汗就真係全棉就真係好辛苦啦。係啊，所以就變咗得。不過如果你瞓覺冇出汗咧，其實全棉定係速乾底衫，我覺得都 OK 嘅，冇乜特別嘅分別嘅。我覺得最緊要就注意喺冷氣嘅房入面保暖。對啦。講開又講啊，我好似之前聽你講話，你個仔間學校咧規定你哋小朋友要着咩底衫嘅？係啊，學校本身係規定咗着全棉嘅白色背心嘅，咁但係因為咧，你知你全棉嘅底衫咧，你出咗汗佢咪會一笪嘢咁樣，係啊，同埋好黐住個身，好唔舒服㗎，係啊。咁一嚟就黐住啦，二嚟就係學校咧，其實你濕咗身之後咧，通常會幫你攝一條白色嘅汗巾喺入邊㗎嘛。佢唔會幫你換咗件底衫㗎？其實好少換㗎。自己換得嘛？小朋友自己換得唔得㗎？小朋友咁你自己換又要自己摷，咁你嗰個安排上就會有混亂咯。咁所以學校其實一般情況你唔係全身濕晒都唔會換衫咯。咁有幾可會全身濕晒？我想問。係啊，就所以嗰件。所以其實真係冇乜換。係啊，冇乜點換啦。咁咧，跟住因為我個仔咧，佢就唔中意你嗰件全棉底衫已經濕晒啦，跟住你仲要攝一條紗巾入去啦，汗巾入去啦，又重啦，跟住又累贅啦。咁咧佢就寧願咧就係嗰件濕咗嘅底衫就唔換。都唔要攝嗰條汗巾，咁變咗其實你喺出邊戶外運動完，跟住你進入學校有冷氣啊嘛，咁其實就係啦，容易會攝親啦，因為你嗰件底衫已經濕咗。咁點啊？佢咁咪好易病咯咁樣。係啊，咁我之後咧其實係點咧？係我就換咗另一款都係棉質嘅白色底衫，但係佢咧都係速乾嘅。即係我哋頭先講開嗰種底衫 U 字頭嗰隻，但係咧其實 U 字頭嘅底衫咧都係有分唔同嘅物料去整㗎嘛，咁所以我就都係棉質，但係佢係一個
速乾嘅棉質。棉質，哦，咁就冇咁辛苦啦。係啦，咁起碼其實佢入到去佢好快乾，咁佢本身入去嘅時候個人好興啊嘛，你仲有體温啊嘛，咁你坐落其實佢已經乾咗啦，咁變咗其實就會減低咗佢因為件衫乾唔係啦乾唔切，跟住吹到啲冷氣，跟住攝親，咁就好啲咯而家。咁你而家真係少咗病好多？而家就隨住佢又大咗啦，咁都真係少咗嘅。咁咪好咯，改善咗就好喎呢樣嘢。咁你個社會進步嚇，年年都有新產品㗎嘛，係咪先？係啦，咁試下新嘢咁都冇問題啊！我都係白色，我都係底衫，我都符合要求。學校冇投訴咪得咯，學校冇反對咪得咯，非常好非常好。係啊。咁你個仔學校着衫又係點嘅咧？我個仔學校冇規定你個底衫係要着啲乜嘢嘅，即係佢冇特別規定嘅，咁所以我都係着翻啲快乾、速乾、透氣嘅底衫嘅。係使唔使着校服嘅咧？要校服係啊，但係就冇好似我哋呢邊咁 strict 嘅。係啊係冇咁 strict 嘅，因為佢哋係國際學校啦，咁同埋就係佢哋運動成日都會出去運動，所以佢哋啲校服都比較運動型啲嘅。咁有冇得換衫嘅咧？即係如果真係我小息出咗去跑步，咁濕咗啦，咁點算咧？我諗佢唔會介意你個小朋友識自己做呢樣嘢去換嘅。咁但係個問題就係，咁當然小朋友梗係用盡晒所有時間去玩㗎啦，喺佢個小息。咁佢係絕對唔會嘥1分1秒去幫你換件底衫㗎嘛，媽媽叫換，咁媽媽唔喺度就梗係唔使換啦，係咪先？咁好正常嘅，我覺得。咁所以我亦都唔會特別覺得佢需要去，因為佢又冇特別的話因為咁樣而病。不過就佢就會有陣時入到室內，可能都會始終你啱啱入室內好熱嘅時候入到室內，佢啱啱再吹，可能好快就會覺得凍，因為件底衫未乾晒啊嘛。咁而佢哋都係着緊校服，都係短袖衫、短袖褲咁樣啦。咁我都會叫佢著翻件校褸嘅，係啦。咁因為佢都聽話嘅，佢自己識得呢樣嘢，我覺得係小朋友係我要讚我個仔嘅，就係佢知道凍。佢係會自己去攞件褸嚟着嘅，咁雖然呢個機會好細，即係佢覺得凍嘅時間係比較少，但係佢都有同我講話我今日覺得凍，我着嗰件褸，因為我都睇到嘅，即係我接佢放學嘅時候，嗰件褸係有冇着過，我會知㗎嘛。即係又接得好整齊嘅時候，變咗攬埋一嚿塞翻落個校服校個書包入邊嘅時候，咁你就知其實你今日着咗。佢話係啊，唔知玩完乜乜乜之後，佢覺得有啲凍啊，咁我咪着咯咁樣。唔凍嘅時候隻手暖，我就會除咗佢㗎啦咁樣。咁我覺得小朋友嘅自覺性都好好，真係好重要嘅。即係呢個係我由佢可能2、3歲翻學開始，我就不停地灌輸或者教導佢、引導佢。點樣為之凍，同埋點樣為之咩情況之下佢自己要去識得着衫啦，係啦，要去換一件長袖衫或者係長袖褲咁樣咯。咁當然呢個唔係一朝一夕教到啦，我覺得。咁但係除咗我哋大人識得點樣同小朋友着衫或者引導佢之外，其實好緊要就係要教佢點樣去揀衫啊！即係佢自己點樣去識得着衫，而令到自己唔會咁容易病，又適合佢嗰個場合或者佢需要做嗰件事咯。係啊，其實呢度咧，我覺得你個仔係做得好好啊，應該咁樣講，你教得好好嘅。係冇講緊我我都見到你係咁樣教嘅，咁但係咧佢個仔咧係。即係嗰種教導咧係日積月累，即係日積月累潛移默化，佢已經知道我身體狀態係咁樣，所以我就要着衫，或者我熱啦我就要除衫，即係嗰種意識咧係而家已經係極入咗佢嘅腦海入面啦。但係我係用咗我諗起碼都有3年嘅時間，即係由我仔2歲開始，即係你一歲你唔好諗啦，你唔使諗佢會識得自己做啦，係咪？係由識表達自己開始，2歲開始就不停地
教導啦、引導啦，或者係當然會有勞氣嘅時候啦，即係佢唔聽話嘅時候啦，因為始終一路長大嘅時候，佢都會有自己嘅主見啦。係啊係啊係啊。咁喺咁嘅情況之下，不停地話俾佢聽，咁同埋佢病咗嘅時候，我就會加倍的提醒佢因為你點解你可能嗰次你叫咗你着衫，你唔着啦，咁所以咧。你而家就病咗啦，係啦，咁係咪咧？媽咪係咪講？即係咁當然唔一定要怪責佢嘅，但係可以提醒翻佢嗰件事。你而家呢個結果就係因為你當時媽咪提醒你或者爹哋提醒你嘅時候，你冇接受呢個意見喎，咁導致你而家係咪就係媽咪之前預測咗嗰個結果啊？咁樣。咁當然亦都好生氣嘅時候我都有嘅，唔好生氣嘅時候我都有嘅。畢竟大家都知啦，育兒唔係一個可以長期都溫柔教養嘅一件事嚟嘅，係啦。我而家咧喺呢一個階段咧，就仲仍需努力當中嘅。咁但係個問題我又想問下，你個仔識唔識得話俾你聽我凍啊咁樣？即係佢會唔會表達佢嘅體感嘅溫度話你知咧？佢個體感溫度咧係要去到好極端，真係好凍好凍啦，咁就真係會同我講話，凍啦，要着衫啦咁樣。因為我個仔我都唔知曾幾何時㗎，因為其實好得意嘅，我不停地教佢話你凍，你凍啊手，我會話俾佢好似之前咁佢話我唔想着啊，咁我咁你俾手仔媽咪摸下啦，咁譬如我摸咗，話凍喎，你手凍喎，咁我仔以前就會唔識得反駁嘅，即係佢覺得凍咁咪着咯，即係可能媽咪講咗冇得，你一定要講啦，因為呢個係嗰個 indicator 啊嘛，嗰個指標，你手凍或者頸背凍就一定要着衫啦，冇得揀㗎啦，佢係即係呢個係一個 rules 嚟嘅喺我哋嘅family 入邊。咁但係當後來嘅時候，佢而家會識講，譬如洗完手，佢知道原來隻手會凍㗎喎，即係會比正常手溫凍㗎喎，佢就話：媽咪我啱啱洗完手因為，咁我就知道啊，咁我就會摸下條頸，你摸下我條頸，我條頸係暖嘅咁。咁佢就會識得自己分啦，咁所以我覺得係不停地你話俾佢聽，你用咩指標去量度佢嘅身體係溫暖定係唔溫暖，定係凍啦？咁你就佢自自然然可能佢就調翻轉，當佢唔想做嗰樣嘢嘅時候，佢就會話翻俾你聽，喂，其實我唔係你諗嘅嗰樣嘢喎，係啦，喂，我隻手暖喎，又或者係佢而家呢個凍，佢會着衫，跟住我仔就會問翻一句，我係咪隻手暖翻我就可以除衫啊？因為冇小朋友中意着件衫流流爆爆咁樣去玩㗎嘛，係咪先？咁我話係啊，如果你嘅手暖翻，你可以除。咁佢就真係喎，當佢手暖翻嘅時候咧，佢就真係話咩？媽咪，你摸下手，我手暖啦。咁佢就會同我講，我想除一件衫得唔得？咁就得咯。即係呢個就係嗰個流程啊，或者係我哋嗰個模式咯，或者係。我諗係少少性格上面嘅區別咧，就係你個仔咧係比較即係講道理。同埋咧，佢知道係咁樣因果關係好清楚。因為媽咪有太多嘅道理同埋因果關係同佢講。嗱，呢個都係道理嘅，係啦。咁嗱，我個仔咧就佢而家咧係覺得自己慢慢長大啊，覺得自己越嚟越強壯啊。佢有時係會覺得，我着衫咧係一種唔強壯嘅表現。咁所以我覺得有時候佢有啲嘢係佢死忍爛忍嘅，有啲嘢係。佢從邊一？我哋講咗啲 side track 嘅話題嚟嘅開始。佢從邊一樣嘢，或者佢點解會有呢個 concept 就係，我着衫就係我唔強壯咧？嗱，例如咧就係點解佢會咁覺得？我意思係咪你哋灌輸俾佢嘅咧？呢個 concept？我諗我哋冇特別去灌輸話你唔着衫就係特別強壯嘅，因為我自己都成日都着衫嘅。咁我就唔知道啦。咁就好明顯咧，就係譬如喺夏季啦，咁你室內嘅地方凍嘅話，會有一件校服嘅冷衫㗎。咁通常咧呢件校服嘅冷衫咧，老師咧都會俾佢哋着嘅。咁係必定要佢哋着嘅。即係如果你嗰個環境真係好凍，咁你advise 佢哋着咯，即係建議佢哋着。建議佢哋着，即係但係佢老師唔會逐個摸，跟住叫佢哋你凍啊你着啊咁樣。咁又唔會嘅，咁因為同學而家大個仔識得去表達你自己係咪凍啊嘛。咁你如果覺得哇我唔凍喎，咁每個人嘅體感溫度亦都唔同啦。咁你咪唔好着咯。咁但係其實我覺得有時候咧，其實佢成日都喺室內可能冷氣大啲嘅地方啦，咁佢都冇着。但係咧嗰晚翻落嚟咧，俾我知道咧佢流鼻水。
咁我就知道咁即係已經真係凍啦，凍親啦已經係。係啦，凍親啦。咁即係就會慢慢同佢講啊，其實咧冇所謂㗎。如果你覺得你感覺到係有啲啲凍咧，其實你都可以着衫。其實咧着衫係保護自己身體嘅一個即係一個行為嚟㗎。你暖咗咪可以除翻咯，你可以話啲佢同佢講，佢咪覺得着咗就唔可以除咧？因為有時小朋友好特別㗎嘛，佢個 concept 就係我着咗。我唔可以除㗎啦，咁樣即係或者要放學先除得㗎啦，即係佢會覺得。我就之後就會同佢講啦，譬如你去戶外活動嘅，你喺外邊玩體操啊、玩遊戲啊，咁你咪除咗佢咯。咁但係如果你話喂下晝我有啲涼啊，咁你就可以問老師再着翻。咁我呢度就慢慢再要同佢講咯。係啊，又或者佢會唔會覺得着長袖就係覺得凍咁樣咧？你都可以話俾佢聽，其實即係有陣時佢哋嗰啲我哋叫 misconception，即係一啲錯誤嘅觀念或者思維咧。可能佢係睇出邊，可能佢見到人哋個個夏天都係着短袖衫㗎喎，咁點解即係好似我仔咁都會有曾經有啲咁嘅事情嘅，即係佢游水，我成日都叫佢着件長嘅嗰啲rash vest 㗎，即係rash guard 嚟叫做佢好似，即係嗰啲防曬嗰啲衣咧，咁係因為真係佢室外係好曬啊嘛。咁你搽唔到咁多防曬㗎嘛，咁亦都會即係紫外線好高啦。咁佢就成日見到人哋或者同學仔咧，即係或者朋友仔佢哋玩嘅時候，點解人哋可以着短袖㗎，或者係可以我唔着上身衫，譬如男仔就淨係着條泳褲去玩，點解我唔得啊咁？咁我就會解釋翻俾佢聽，我話其實係因為係防曬個太陽咯，我話。咁同埋因為我係好易曬傷嘅人嚟嘅，咁佢就會我就俾佢睇下，我哋喺媽咪咁樣冇着呢個長袖，咁就曬傷咗啦，我話。咁佢就後來見到之後，佢就知道原來呢個係防曬嘅，佢就冇咁抗拒咯。即係佢係啦，佢就唔覺得原來長袖係因為怕凍，唔係呢樣嘢咧，佢就知道原來嗰個長袖係有另外一個 function 嘅。咁我諗你個仔會唔會都係可能有呢個少少嘅？咁但係老師都會同佢講話，譬如你去到某個博物館，佢個冷氣好大，咁就要同學着翻衫。咁同佢講個原因都係話入邊冷氣大，所以要披件外套啦咁啊嘛。即係你個原因都係咁噶嘛，通常。咁我唔凍啊，咁可能佢嗰下真係唔凍，但係行下會凍，咁佢又唔會去問老師攞翻噶嘛。咁又係，咁所以就你話下次可以攞住先咯，凍嘅時候咪除咯，即係我仔一段時間都係會懶型嘅，即係咧佢覺得佢唔想着住，因為佢覺得麻煩。咁我話咁你唔着住唔緊要啦，你披住啦，好似即係綁住喺個頸度啦咁。咁佢一段時間覺得咁樣着係好型嘅，咁所以咧佢就會肯接受呢一個意見，即係佢唔肯着都好啦，佢都會披住。佢而家話我可唔可以披住條頸度？我話可以。咁佢就喺條頸度綁一個結咁樣披住，其實嘅一啲都唔型啦。不過佢自己覺得型嘅，咁係咪佢唔使着啊嘛？即係唔使真係着住件衫啊嘛？咁但係都起碼有。披住個膊頭，披住個頸後邊，冇咁容易冷親咯。你可以試下翻去睇下你個仔呢件呢個方法 work 唔 work 咯。係喺呢一個着衫呢個議題裏邊咧，都仍需要努力嘅。講緊自律着衫啊嚇。好啦，講完學校啦，又講完瞓覺點樣着衫啦，我哋而家講下即係香港獨有嘅室內雪櫃冷氣地方應該點樣着衫咧？外熱。內冷，完全佢唔係淨係冷，佢直頭係一個雪櫃嚟嘅喎，即係又大風啦。你有冇試過搭地鐵咧？即係而家啲 MTR 咧，你企喺邊一個位咧，佢都有個風都好有風吹住個頭嘅喎。係啊！我真係我點樣企都唔得嘅喎，真係發覺。好猛風㗎。係啊，跟住坐喺度咧又係喎，喺你個後頸嗰度吹落嚟啦。你企喺中間位置又吹住個頭，我真係唔知我點樣可以。我唯一好似坐企喺個地方比較細啲嘅係就係側邊嗰啲玻璃位咧，即係側邊凳嘅側邊嗰幾個位啦，嗰4個位就好似係比較細風啲嘅。因為佢係貨你好多人好逼嘅時候都可以空氣流通，係啦，佢又驚你都係嘅，我都明嘅。係啊。咁喺咁嘅情況之下，即係小朋友如果出街嘅時候遇着巴士又係啦，坐上去你閂咗
頭頂吹落嚟啦，係啦。嗰啲咧有啲巴士咧，嗰啲頭頂位咧係高到咧你係熄唔到㗎，同埋有啲唔係真係可以冇得熄㗎，佢係一條橫間，好似橫風口啊，短短地，係冇得熄㗎，冇得遮，冇得成嘅。哇！真係凍到啊，最慘就係你坐咗入去之後，你先至發現原來咁大風吹住你，你係冇得走啊！你起身你又唔想讓翻位出嚟喎，因為好攰啊嘛，坐得巴士大家都想坐啦，係咪先？對。係啦，咁小朋友點算咧？遇咗呢啲情況，咁係咯，你講先定我講先？我講先啦。好啊。真係當仁不讓啊！咁出街就自己背囊就一定會有一件嗰啲擋風外套咯，同埋有一件背心仔啦，笠一笠啊咁樣咯。係啊，成日啲朋友就問我點解你出個街你孭咁多衫啊？通常即係就會孭多一套。因為你學咗我咯，因為你學咗我，我諗呢樣嘢你應該係學我。係啊，冇錯，即係嗱，你出到去活動啦，你咪濕身啦，你要底衫又帶幾件啦，面衫又濕咗又帶幾件啦，跟住然之後外套又帶一件咧，起碼跟住然之後背心又帶，咁其實嗰度已經你個半個背囊已經濕爆咗㗎啦。我又做下少統計，即係唔係統計嘅，即係問下你啦 ，share 下，即係睇下係咪你同我都一樣咁癲啊嚇？你個仔有幾多件外套？我個仔我都多喎，夏季嗱薄嘅。係啊，就係講夏季啫。薄嘅我諗都有一兩件啦，跟住你棉嗰啲有一件啦，風褸有一件啦，跟住厚少少又有即係風褸有少少厚嘅有一件啦，我諗都大約4-5件到啦。4-5件咋？係啊，4-5件啦，好多㗎啦。嗱，咁我數下我個仔啦，我個仔咧背心係冇數背心啊，你數。背心有帽嘅係出街着㗎啦，咁有2件。背心冇帽嘅喺屋企着嘅2件。跟住仲有有帽好薄嘅運動，即係可能真係可能有時可能涼涼地，即係可能接近秋天嘅啦嗰啲時候，咁可能踢波嘅時候有啲風。但係佢哋就又唔能夠唔着咁樣嗰啲啦嚇，咁啊3件，係啦好薄㗎啦，咁啊呢度加埋幾多件啊？2件2件3件7件。跟住咧，仲有就係學你話齋真係搭巴士嗰啲要厚身少少嘅風褸，真係擋風嘅風褸，係啦，又3件，我已經10件啦。點解咁多嘅咧？仲有未數完，仲有就係學你話齋棉質厚身少少。即係佢個 purpose 唔係愛嚟擋風，但係佢係厚身少少嘅，都好似2-3件咁樣呢啲。咁我諗我有12-13件褸啦，我個仔係。係咪日日行 fashion show 咁樣？其實唔係嘅，只不過係。有咩用途嘅咧？咁樣。只不過係因為你唔同嘅環境，可能我覺得就係因為唔同嘅場合啦。佢需要唔同嘅，即係譬如我去你搭巴士，你可能除咗你擋風之外，其實你可能需要一件厚身少少，因為你要保暖。保暖係啦，因為佢吹住你之餘，嗰個溫度係凍嘅，同埋巴士冷氣都係會凍。如果你譬如坐上排嘅話，你係會真係會凍㗎嘛，即係你吹住咁耐啊，同埋佢有時都開得幾大下㗎，我覺得個巴士冷氣係啦。咁但係譬如去到地鐵咁，地鐵雖然係吹住你，但係其實佢個溫度唔係好凍。係啦，因為佢成日都開大道門啊，即係佢個門係好多道門開一齊開㗎嘛，咁所以其實個室內溫度個溫差係好容易，即係一開門就走晒啲冷氣，咁所以佢其實有風吹住你，但係其實個室內溫度唔係好凍。咁如果搭地鐵嘅話咧，其實我仔就會着薄嘅有帽嘅擋風褸啦，真係可以薄到好輕身，摺埋攬埋個袖。知。係啦，咁呢個就係個場合嘅唔同。點解2種唔同嘅交通工具我要帶2種唔同嘅衫？就係咁解。因為如果唔係佢喺 MTR 入邊着嗰件厚身少少嘅，其實可能會熱㗎，即係佢着得耐就會熱㗎。係啦，咁所以變咗你喺唔同嘅場合就會有唔同。譬如可能你去商場，你食飯有陣時啲地方係你都唔知佢個冷氣有幾大會吹住㗎嘛。咁你嗰啲我就會帶件厚身啲嘅咯，係啦。但係如果譬如你去到商場玩 Playhouse 咁 Playhouse 都可以有啲地方你玩下嘅熱啦。熱啊，係啊。咁但係有啲地方又唔係真係 Playhouse 跑得好犀利，可能純粹可能去上興趣班畫畫咁樣。咁你畫畫嗰度又唔係好大風，但係其實佢坐下陰啲你唔喐咧，其實佢又凍嘅喎，佢個手仔又凍嘅喎，畫完個畫之後個凍，頸仔有少少凍。
但係你叫佢着件長袖衫咧，又好阻住佢去畫畫或者做嗰個運動或者做學嗰個興趣班嘅嘢，可能玩啲黏土咁樣。咁你有件長袖衫嬲住，咁佢咪唔舒服咯，係咪先？咁所以喺咁場合之後咧，我就會俾件背心佢着啦。我都會多數俾背心嘅。如果呢啲即係要去喐兩隻手嘅活動啦，playhouse 啊，如果佢入邊係凍咧，我都會俾佢着呢個背心嘅。咁咧 Kara 咧，你係有一個咧好聰明嘅選擇㗎，喺揀背心，我都係向你學習嘅。有咩聰明背心？即係我哋香港咧，你如果好似正如我呢名師奶啊，咁去買大家都係師奶啫。小朋友嘅衫咧，咁我哋主要都係去嗰幾個地方啦，係咪先？咁背心嚟講咧，其實甚少咧就係有帽嘅背心嘅喎。對。咁呢樣有帽嘅背心咧，其實佢原理係啲乜嘢？點解要背心要有帽咧？背心有冇啊？我唔係 fashion designer，我唔知啦。首先你見到我發現呢樣嘢就係好後期㗎啦，其實都有背心，唔係 sorry，有帽嘅背心咧，係喺細過5歲嘅小朋友嘅種類，即係 category 裏邊先容易揾到嘅，係啦。即係譬如你都唔係細過5歲，我諗4歲樓下啦，你就會比較容易揾到有帽嘅背心嘅。即係嗰啲 BB 嗰啲啦，你就會仲容易揾到呢樣嘢嘅。咁而當我個仔去到5歲嘅時候，我想因為佢又高大啦，咁嗰陣時可能買5、6歲想買件大啲嘅背心而有帽嘅話咧，其實我揾咗好多地方都揾唔到嘅。個原因我諗係因為佢哋覺得大咗就唔需要咁多帽，因為可能 BB 嘅時候咧，佢哋好多人就會覺得 BB 嘅頭唔吹得啊嘛。係啦，即係細嘅時候小朋友就唔好成日吹住個頭啦，咁所以就會有多一層嘅 protection。去俾佢，同埋 cute 啲啊嘛，小朋友戴頂帽仔係咪先？咁佢哋通常嗰啲帽咧都係有一啲除咗有啲公仔形式嘅，可能熊仔有隻耳仔喺上邊啊，或者兔仔有個好短短嘅嘢咁樣，都令到個小朋友戴咗之後好 cute 嘅，係啦。咁但係我就覺得大咗之後就冇乜呢啲咁 cute 嘅嘢㗎啦嘛，除咗你嗰啲迪士尼啊，即係或者係其他嗰啲主題樂園嗰啲可能會有呢啲之外，咁但係佢哋都唔係背心嚟㗎，嗰啲通常都係即係一個可能一頂帽啊，一啲髮飾啊咁樣嘅嘢。咁所以喺咁嘅情況之下，我其實到我仔5、6歲嘅時候，我都好難揾到一啲咁樣嘅衫俾佢，即係背心俾佢咯。咁但係即係當然我哋有好偉大嘅一個圖嘅即係叫好偉大嘅係啦平台啦係啦，咁唔使講咁咧反而咧我喺咁嘅情況之下，好逼不得已之下咧，我即係唔係逼不得已嘅，即係因為我好少喺上面買衫嘅，因為我成日都我試過2次喺上邊買衫啦，咁但係我就係中伏嘅，咁所以咧我就好少嘅，但係因為我話真係喺香港我係揾唔到嘅。即係或者好難揾到，或者我去嘅地方咁啱冇，可能要真係有某啲地方先有嘅。嗱，如果咧呢個節目咧可以俾到一啲咧衣服生產商聽到咧，我其實係有呢個訴求嘅。點解咧？其實嗰個目的咧，其實就好簡單嘅啫，就係喺地鐵啊、巴士啊，或者一啲室內地方、雪房嘅地方咧，呢啲背心咧，佢可以令到雙手可以活動出嚟啦，即係方便活動啦，同埋佢主要嘅嗰個功用咧就係一笠就可以笠上帽上嚟啦，跟住你就可以保護條頸，即係唔好俾啲凍風咧可以吹到啊嘛。再講多啲啦，其實又唔係完全揾唔到嘅，即係譬如如果你上網揾咧，係可以揾到一啲類似嘅，但係運動型嘅，係啦，即係可能 for 行山啦，或者 for 其他落雨嘅，咁但係嗰啲相對就會冇咁，即係唔係好適合。未必好適合或者未必好靚咯，即係如果你係想買啲好靚嘅，即係有陣時你都唔想買正式俾小朋友咁啊，始終佢都係得5、6歲係咪先？咁我都會想買啲 cute 啲嘅嘢，譬如話啲 colour 係colourful 啲嘅俾佢。咁但係就難啲揾嘅，咁可能你可以上去即係嗰啲平台嚇，好多比較平啲嘅平台，比較偉大嘅平台啦，我哋係啦，大家都明㗎啦。達人嘅平台啦嚇，我哋啲達人嘅平台嗰度可以揾下嘅。咁我都揾過一啲係比較靚啲嘅。咁都係 cotton 嘅都會有係啦，咁但係我都會好睇佢哋嗰啲 comments 啦，係啊，即係 make sure 係人哋話翻嚟都好啊，同埋我翻嚟我自己都聞過啲味啊，攞上手啊 check 過啊，係咪即係洗完之後睇下佢有冇甩色啊，即係個質量如何，咁我都
通常就會買一兩，即係如果 OK 嘅，我就可能買大一兩個碼，因為始終呢啲唔係咁容易揾嘅時候，我就會可能一個款買兩個 size 或者唔同色買兩個 size 咁樣咯。咁等第日唔使即係得啱啱唔啱着嘅時候，咁你就會突然之間好揦手唔成勢，又要再揾過咁樣咯。咁所以我而家可能要每2年先揾一次背心咯，可能。其實基本上呢件背心係好實用咧，就係一年四季咧都係用到㗎。係啊，啱啊。無論你係出去戶外啦，你喺室內啦，跟住你喺唔同嘅場合咧，只要有風，佢就可以拎出嚟保護條頸，唔好俾啲風吹到。我都係覺得好實用呢個。同埋冬天嘅時候咧，你可以當一件薄薄地嘅衫喺入邊加，佢又唔使着2件長袖咁漏爆咁樣咯。係啊，咁但係當然係你同我覺得係幾好用啦。咁但係都希望聽眾係覺得有需要嘅時候可以幫到佢哋，即係呢個小 tips 啦。唔知佢哋會唔會覺得都好用咁解咯？好啊！咁我哋今日咧講咗好多冷氣機啦、設置嘅嘢，點樣去令到室內恆溫去保持健康啦，同埋咧小朋友喺夏天嘅時候點樣去揀衫啦。咁希望咧我哋呢度分享咧都能夠幫助到唔同嘅爸爸媽咪啦。咁啊，等我哋咧喺呢條路上面咧繼續互相分享啦。係啦，如果大家即係有啲咩問題想問嘅，都歡迎留言俾我哋啦。咁我哋可以即係如果我哋有自己嘅獨立嘅分享啊，或者自己有呢啲咁嘅經驗啊，咁可以再喺下一集或者某一集度再同大家分享多啲你哋有需要嘅資訊咯。好啊好啊，咁我哋今集就嚟到呢度啦，我哋希望多謝晒，下一集再同大家吹一吹啦。好啊，拜拜。